歡迎嚟到雲夢境，我係 Wendy。第一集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最近發嘅夢。話說我奶奶呢，上個月就喺屋企呢瞓下覺咁樣安詳咁樣走咗啦，但係屋企冇人嘅。咁呢，就去揾長生店呢，就搞呢個喪禮嘅事宜。我而家先知呢，原來頭七同回魂夜係兩樣嘢嚟嘅，佢哋係分開㗎。頭七前呢，其實我都有夢到我老公同我講話，佢阿媽想食冬瓜糖啦，所以就買咗個冬瓜叫我整。我話我唔識整喎，跟住瞓醒咗之後呢，我就話咗個夢俾我老公同姑奶知啦。最尾都有買到冬瓜糖嘅。而長生店嘅老闆呢，亦都計咗我奶奶呢，係頭七之後第3日嘅夜晚啦，即係11點鐘去到1點鐘嘅時段呢，會返屋企。咁就叫我哋呢，準備幾樣佢生前鍾意食嘅嘢俾佢食埋最後一餐，好上路啦。咁當晚呢，整好晒啲飯餸之後，我同我老公就 set 好晒嗰啲香爐啊，咁就好早呢，10點鐘左右呢，夜晚。我哋裝埋香就同啲小朋友入房瞓覺。咁同大家講咗個背景先，我間房呢係長方形嘅，有一張碌架床。我個仔就瞓上層，我同我 B 女呢就係一齊瞓下架床啦。另外我老公都係瞓下架床嘅，咁但係呢，佢就鍾意瞓床尾，即係呢，我同 B 女呢就瞓床頭，佢瞓床尾。而我姑奶呢就係喺我哋間房嘅地下床嘅對面呢，就打地鋪。咁因為呢，佢本來係同奶奶同一間房嘅，所以嗰晚呢就只好瞓喺我哋間房將就一下啦。咁瞓到半夜嘅時候呢，我聽到飯廳係有一下拉凳聲嘅，但係因為唔可以出去睇啦，咁我就當自己聽錯咗啦，咁就瞓着咗。過咗唔知幾耐呢，我就覺得自己呢係屬於一個半夢半醒嘅狀態啦。聽到我奶奶呢喺大門嘅位置嗌入房喎，咁我奶奶呢，佢係客家人嚟嘅，佢就用客家話呢嗌咗我個名，嗌咗2次之後就話我有2句嘢想同你講啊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咁樣其實當下呢，我覺得係好清晰嘅，但係呢，我又唔夠膽應佢啦。我仲喺度好緊張諗緊，哎呀死啦，到底應唔應佢好嘅時候呢，我就聽到有另外一把女人聲就話啦：你唔好嚇親人啦，有咩就講低，佢聽到㗎啦。我心諗，點解你會知我聽到嘅？但係我心入邊又有另外一個諗法，就係咁反正都最後一次咯，咁你有咩你就講低啦，我聽到。咁我奶奶呢，就突然之間出現咗喺我同我個女瞓覺嘅嗰張床嘅中間啦，仲 show 咗個樣俾我睇啦。咁我奶奶呢，走之前呢，因為佢走之前嘅2日呢，就唔小心瞓下覺碌咗落床。咁因為佢瞓下格啊嘛，咁碌咗落床呢，咁就冚親個顴骨啦。咁個顴骨呢，右邊顴骨嘅位呢係瘀青咗嘅，直至到走嗰日呢，基本上都係瘀黑色咁樣啦。再加上呢，佢長期呢食咩都吸收唔到營養啦，塊面又凹陷咁樣喎，即係好瘦削咁樣喎。但係呢，佢企咗喺我同我個女中間嘅時候，嗰個樣呢，就唔係佢走嗰陣嘅樣啦，而係呢，我啱啱嫁俾我老公嗰陣時比較後生啲啊，滿面笑容啊，肥少少，即係個樣有啲肉地咁樣嘅樣啦。咁呢，佢就笑下咁樣，跟住摸咗我個女一下，就用客家話妹妹啊，要乖啊咁樣啦。當下呢，我係勁驚阿 B 俾佢搞醒咗㗎。但係同時間呢，我個女就咗一聲，瞬間呢，我奶奶就消失咗喺我眼前啦。但係呢，雖然我睇唔到佢個樣，我仲聽到佢把聲喎。佢就同我講：出邊台面啲嘢好好食啊，佢食晒啦，有心啊，多謝你哋啊咁樣啦。我就話好食就好啦，食完好上路啊。我之後就仲有問佢：你仲有冇咳啊？使唔使燒啲咳藥水俾你啊？佢話唔使。我問佢：咁你有冇收到我哋化嗰啲金銀啊？佢話收到。然後再問佢：你係咪去揾老爺啊？佢話梗係啦。我就同佢講啦：
你走嗰陣時，我哋都唔喺身邊，你有冇咩要交代㗎？如果有嘅話呢，你就去揾你個仔或者你個女啦。佢話冇乜喎，然後佢就話要走啦，拜拜拜拜咁樣。我仲 feel 到呢嗰度氣場呢慢慢咁樣散咗去啦。我心入邊念咗幾次心經，然後就醒咗，即刻睇下個電話啦。當下呢係凌晨4點鐘嚟嘅。我叫醒咗我姑奶同埋我老公，問佢哋阿媽有冇揾你哋啊？佢哋異口同聲都話冇喎。跟住我就話阿媽走咗啦，可能我哋可以出去執翻張台啦。我老公話你點知啊？我話你阿媽嚟揾我啊，仲同我講拜拜添啊，同埋將呢件事講埋俾佢哋聽啦。然後我老公呢就起身啦，將枕頭下邊嗰把鉸剪呢就拎咗出去，掉咗出廳啦。咁就出到去執台嗰陣呢，我老公呢仲睇一睇，因為呢我哋係有事先呢鋪好晒成地麵粉嘅，但係呢認真睇咗呢都冇腳印喎。然後呢我就去完個洗手間出嚟望一望奶奶張床啦，突然之間發現哇，原來張被喐咗喎。張床邊呢係有大概一個屁股位嘅位置呢，張被係揭起咗㗎。我懷疑呢係我奶奶呢返咗嚟，仲坐咗喺床邊啦。因為生前呢，我奶奶最鍾意坐床邊睇電視嘅。咁我老公呢，就同我姑奶呢都信我奶奶係有返咗屋企，因為呢基本上我哋3個都冇可能呢會去佢張床度搞佢張被啦，或者坐佢張床邊嗰個位咯。咁就唔知大家呢有冇類似嘅經歷呢？歡迎呢喺下邊留言分享一下。